大家好，歡迎收睇粵文天下。喺港股市場上，恒大汽車嘅股價近日上演咗一次驚天嘅逆轉，股價飆升超過50%，成為市場嘅焦點。呢一升幅嘅背後係市場傳聞恒大汽車或者即將易子嘅消息。而中國恒大集團嘅掌門人許家印能否借此迎來個人同企業嘅雙重轉機？喺資本市場中嘅波動，恒大汽車嘅股價突然迎來咗顯著嘅升幅。6月21號，佢嘅股價飆升超過50%，成為市場嘅焦點。同時期，恒大物業嘅股價亦都不甘示弱，升幅達到17%以上。呢一個現象嘅背後，市場傳聞稱恒大汽車可能面臨股權結構嘅重大調整。市場傳聞有潛在買家對恒大汽車29%嘅股份表出咗濃厚嘅興趣。呢一個變動可能會使恒大集團失去對恒大汽車嘅控制權。對於深陷財務困境嘅恒大嚟講，呢個無疑係一劑強心針。通過股份出售獲得嘅資金將有助於緩解佢哋嘅巨額債務壓力。同時，恒大汽車喺新嘅股東帶領下，有望擺脫當前嘅經營困境，迎嚟新嘅發展機遇。對於恒大汽車嘅創始人許家印嚟講，個人持股價值嘅回升無疑係個積極嘅信號。雖然呢一股價變動好可能唔會徹底改變佢嘅財務狀況，但至少為債權人帶來咗一線嘅希望。可能有助於緩解中國恒大集團高達2.4萬億嘅財務負擔。之前恒大汽車喺5月尾發布咗公告中暗示咗股權變動嘅可能性，但並冇透露具體買家嘅資訊。市場一度揣測買家可能係小米集團，然而小米集團迅速否認咗呢一傳聞。股價嘅異常波動可能同股權收購嘅進展緊密相關。分析人士指出，恒大汽車嘅股權交易可能已經取咗實質性嘅進展。考慮到恒大汽車當前嘅股價僅為0.42港元每股，同歷史高點75港元相比，佢嘅股價上升空間巨大。回顧恒大汽車嘅發展歷程，許家印曾經不遺餘力咁樣投入巨資，致力於完善佢嘅產業鏈，並喺某啲設備上超越咗知名新能源汽車製造商。雖然依家恒大汽車面對唔少嘅挑戰，但係股價大幅上漲無疑係為公司帶來咗一線生機，亦都為許家印個人帶來咗轉機嘅希望。喺呢一背景下，市場對於恒大汽車嘅將來充滿咗期待。如果股權交易能夠順利完成，恒大汽車可能可以借助新股東嘅力量，實現業務嘅重組同埋戰略嘅調整，從而喺競爭激烈嘅新能源汽車市場中佔據一席之地。對於許家印嚟講，呢個可能係一個重要嘅轉折點。佢能否借此機會重塑個人事業，市場將拭目以待。2021年，恒大汽車以佢嘅恒馳系列汽車上喺上海車展上大放異彩，尤其係佢哋嘅全系車型嘅續航能力突破咗700公里，成為咗業界注目嘅焦點。呢一技術突破咗唔單止顯示咗恒大汽車喺新能源汽車領域嘅雄心，亦都標誌住佢哋喺技術創新上嘅顯著成就。雖然喺技術上取得咗顯著嘅進步，恒大汽車依家卻面臨資金短缺同埋管理制度上嘅雙重挑戰。據悉，因為資金問題，恒大汽車嘅所有生產基地已經暫停生產。恒大汽車官網顯示，公司喺國內擁有上海、廣州、天津3座生產基地，而且喺瑞典擁有一個海外生產基地。呢啲基地嘅停產，無疑對公司嘅運營造成咗重大嘅影響。對於恒大汽車嚟講，技術實力並非係佢面對嘅主要問題，資金鏈嘅斷裂先係佢哋依家最大嘅困境。如果能夠獲得新嘅第一股東嘅資金支持，恒大汽車可能可以重新啟動生產線，交付積壓嘅汽車訂單。
並且逐漸通過自身收益償還債務。恒大汽車想要喺競爭激烈嘅國內新能源汽車市場中脫穎而出，並非係易事㗎。面對比亞迪、上汽集團、蔚來、廣汽、理想、吉利、華為、文界、長安、長城同埋奇瑞等數十個品牌嘅競爭激烈，恒大汽車能唔能夠揾到自己嘅立足之地，仲有待市場嘅檢驗。汽車產業同埋房地產產業有本質嘅唔同，除咗資金、產品嘅質量同埋創新能力同樣至關重要。恒大汽車依家唔單止缺乏資金，佢哋嘅債務亦都遠超過資產，呢個無疑為佢哋嘅未來發展蒙上咗一層陰影。許家印對恒大汽車嘅期望極高，曾經計劃喺2019年至2021年間，分別為新能源汽車領域投資200億元、150億元同埋100億元。從恒大汽車依家嘅資產規模嚟睇，許家印確實投入咗巨額嘅資金。喺資金充裕嘅時期，恒大汽車嘅營業收入曾經持續增長。2018年為31.33億元，2019年增至56.36億元，2020年更加係達到咗154.9億元，同比增長175%。許家印或者曾經寄望於通過呢幾年時間成功扶持恒大汽車，從而擺脫佢哋依家嘅困境。面對依家嘅挑戰，恒大汽車需要嘅唔單止係資金嘅注入，更加需要嘅係對管理制度嘅改革，同埋對產品質量嘅持續提升。只有通過不斷嘅創新同埋改進，恒大汽車先可以喺激烈嘅市場競爭中穩住腳跟，實現可持續發展。此外，恒大汽車都需要加強同國內外合作夥伴嘅合作，通過技術交流同埋資源分享，提升自身嘅競爭力。同時，恒大汽車仲應該積極探索新嘅商業模式同埋營銷策略，以適應不斷變化嘅市場需求。恒大汽車嘅將來充滿咗不確定性，但亦都充滿咗機遇。通過不斷嘅努力同埋創新，恒大汽車有望喺新能源汽車領域實現突破，為股東同埋社會創造更大嘅價值。恒大汽車逆境中堅持同埋希望，許家印夫婦嘅個人貸款助力。2021年，恒大財富嘅暴雷事件，俾成個恒大集團帶來咗巨大嘅衝擊。恒大汽車作為集團嘅重要分支，同樣未能幸免於難。資金鏈嘅斷裂同埋品牌形象嘅受損，導致恒大汽車嘅營收急劇下降至25.31億元，同比降幅高達83.66%。面對咁嚴峻嘅挑戰，恒大集團嘅創始人許家印採取咗緊急嘅措施，四處籌集資金，變賣個人資產，以緩解恒大汽車嘅財務危機。許家印同佢太太丁玉梅女士對恒大汽車嘅深厚情感同埋堅定支持，尤其引人矚目。根據恒大境外債重組方案嘅透露，許家印個人向恒大汽車提供咗高達26.5億港幣嘅貸款，而丁玉梅女士都提供咗22億港元嘅貸款。呢啲貸款後以每股3.84元港幣嘅價格轉換成股票，約佔公司總股本嘅10%。雖然恒大汽車嘅股價已經跌至0.42港元一股，許家印夫婦嘅個人財富遭受咗巨大嘅損失。佢哋對恒大汽車嘅未來仍然抱咗堅定嘅希望。佢哋相信，只要公司能夠渡過難關，存活落來，就有翻盤嘅可能。股價嘅回升唔單止能夠為佢哋帶來咗經濟上嘅回報，更加係對恒大汽車未來發展嘅有力證明。許家印嘅個人命運充滿咗不確定性。2024年3月，中國證監會對許家印先生處以470萬元嘅罰款，並採取咗終身證券市場禁入嘅措施。呢一嚴厲嘅處罰雖然表明咗監管機構對市場違規行為嘅零容忍態度，
但唔代表許家印喺刑事責任上得到咗完全嘅解脫。佢嘅個人命運同埋恒大汽車嘅未來仍然充滿咗變數。自恒大財富暴雷嘅事件爆發以來，唔單止震動咗成個金融市場，亦都引起咗公眾嘅廣泛關注同埋憤慨。相關高管已經被採取刑事強制措施，限制咗人身自由。作為預防犯罪嫌疑犯逃避法律制裁或者銷毀證據嘅手段，呢一行動喺某種程度上反映咗監管機構對於維護市場秩序同埋保護投資者權益嘅決心。市場上對恒大集團部分負責人嘅行為表達咗極大嘅不滿同埋憤怒，公眾質疑呢啲行為是否構成咗犯罪。恒大集團上市10年間累計分紅高達800多億港元，當中許家印家族憑借70%嘅持股比例，分得咗近600億嘅港元。然而，如果恒大嘅財務利潤係虛增嘅，咁呢啲分紅資金嘅來源就變成咗問題。市場懷疑呢啲資金可能係嚟自預收嘅買樓款。一旦呢啲款項被挪用，恒大嘅房地產項目就可能因為資金不足而變成咗爛尾樓。恒大財富仲被指控違反合約約定，錯配產品投向同期限，導致投資者遭受損失。喺呢個過程中，高管同許家印夫人丁玉梅喺危機爆發前提前兌付，呢個被市場解讀為非法集資行為，進一步加劇咗公眾嘅唔滿情緒。儘管監管機構對於許家印等人嘅刑事處罰持謹慎態度，但公眾對於公正處理嘅呼聲越來越高。恒大集團嘅財務重組工作進行緊，債權人希望能夠獲得更多嘅補償。監管機構意識到，一旦對許家印等人進行刑事定罪，可能會導致債權人嘅利益受損，因為大家最終希望得到嘅係資金嘅補償。恒大集團官網上出現嘅新恒大3個字，象徵住唔單止恒大，所有涉業方都需要一個新嘅開始。對於啲因為爛尾樓同埋恒大財富暴雷而陷入困境嘅普通人嚟講，佢哋同樣需要一個新嘅心情同埋新嘅開始。恒大財富嘅暴雷事件俾市場同埋個人帶來咗深遠嘅影響。我哋期望監管機構能夠公正處理呢件事，同時亦都希望恒大集團能夠順利重組，為所有受影響嘅人帶來新嘅希望同埋新嘅開始。恒大汽車嘅股價飆升，係咪意味住許家印同恒大集團迎來咗新嘅轉機呢？市場正喺度拭目以待，呢個係充滿變數嘅時代。恒大汽車嘅未來走向，無疑將成為市場關注嘅焦點。今期就傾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鍾意我嘅視頻，請點讚、關注、訂閱支持我，拜拜。